好開心啊 Ramon 你好 Hello Andy。係啊，啱啱咧我咧就參與咗 Ramon 一個好有意思嘅音樂會，就係同呢個黑暗中對話合作嘅一個音樂會，叫做迷你暗中作樂音樂會。咁啊，你擺咗一啲你嘅小王子嘅概念落去啦，又有好多你嘅好歌啦。好，俾你講下先，你係嗰個主角，你做完呢個音樂會，你嘅感受係點啊？首先咧，我解釋一下呢個音樂會嘅由來啦。咁首先就係黑暗中對話咧，就係一個即係經營咗好多年嘅一個慈善機構啦。咁佢哋就同小王子咧都合作咗好多年嘅。咁因為我上年年尾咧就做咗一個演唱會啦，咁就係同小王子去合作咗。咁佢哋好滿意我嘅演唱會啦。咁然之後想因為佢哋黑暗中對話咧，就同小王子係而家有一個 project 做緊嘅。咁另外佢哋想不如做一個音樂會咁樣，咁就諗起不如就揾羅啟豪啦咁樣，咁就所以就造就咗呢一個音樂會啦。咁我今次係真係第一次喺一個咁漆黑嘅真係伸手不見五指嘅環境嗰度去即係去處身喺一個咁嘅環境啦，咁即係撇除以前俾人鎖喺黑房都唔係講笑啫，冇試過嘅。咁但係就感覺係非常之特別嘅。咁其實好複雜咯，我覺得有試過唔同時段咧係會覺得好安樂，但係亦都有試過緊張，有覺得冇安全感。尤其是我係表演者咧，咁我有好多嘢要記啦，又要記對白，即係講嘢啊、歌詞啊，咁下一隻係咩歌啊咁樣啦，咁所以就我都會思緒有啲雜亂嘅，咁但係好彩就即係完成咗件事順利。Ramon 咧真係好謙虛啦，因為我係觀眾之一咧，應該話個聽眾之一，因為我都喺一個漆黑環境，我乜都睇唔到。作為一個聽眾咧，其實我深深感受到，平時譬如聽 Ramon 唱歌，我只會話聲色藝俱全，又睇得到又聽得到，但係而家我淨係聽得到，而我感覺你嘅歌聲比起平時又多咗一個使命，好似有啲喺黑暗裏邊俾到我哋一啲嘅力量。你頭先唱嘅時候呢，你會唔會都覺得你作為一個歌者呢，人哋見唔到你，只係從你嘅聲音裏邊去領略你嘅感受，你覺得你嘅使命大咗，同埋唱歌好似有唔同嘅意義？係絕對係嘅。咁係啦，作為一個歌者呢，咁因為平時好似你頭先講，即係我有畫面有埋畫面嘅，但係今次淨係聽到我把聲咧，咁我頭先都提過啦，我又要忙住即係記歌詞嗰啲，咁但係咧我就好清楚知道咧，聲音就係即係唯一人哋可以吸收到嘅即係感官上嘅嘢啦，咁所以我係真係要喺我唱歌我把聲再即係落多啲功夫咯，咁我亦都係睇唔到嘢嘅時候咧，我發現咧，我係反而合埋眼咧，我會仲舒服啲，咁而我可以更加專注喺唱歌方面咯。係啊，咁同埋咧，我覺得頭先阿 Ramon 嘅選曲咧都好有心思，唔係淨係話好聽啦，或者唱得好，而係嗰啲歌嘅主題同埋歌詞咧，其實都啟發咗大家。譬如會諗翻自己思念嘅人啦，或者諗下自己如果喺個漆黑環境之下點樣去尋找希望啦。其實頭先咧，我當然睇唔到啦，但係我聽到有啲朋友隱約有少少哭聲，我諗佢哋都俾你感動咗啊！你自己作為一個歌者，你會唔會都有一啲講唔出嘅感動啊？我係好感動即係首先係咁多朋友嚟支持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同埋嚟支持我啦。咁另外我亦都有機會同兩位視障嘅朋友、視障嘅同事啦，喺黑暗中對話嗰度，Sharon 同 William 可以合唱到，佢哋兩個都唱歌好好聽啊，同埋我覺得好犀利啊！即係佢哋可以，我自己有眼睛睇到嘢，我都即係記歌詞，我都學每一首歌，我都覺得係有困難嘅。咁但係佢哋係睇唔到，但係佢哋都可以記得咁清楚。我仲要係即係有少少自私地咧，就揀咗兩首都唔容易唱嘅歌啦。咁包括係即係無論係音域啊，或者即係歌詞嘅密度啦，但係佢哋兩個都做得非常之出色，我覺得好感動。
係啊，而其實我自己咧，另一個感動咧，就係、即係其實 Ramon 你都即係由中星一啦出嚟都成4年啦，但係做過大大小小嘅音樂會，但係我覺得你而家嘅方向咧，越嚟越唔係淨係單純唱歌，你想揾好多一啲新嘅創意啦，同埋深度，會唔會其實今次呢個都係2026年一個好嘅開端？預示著今年你都會揾更加多我哋意想不到嘅新嘅元素擺喺你嘅音樂路嗰度。絕對係啊！咁我唔單止喺我自己嘅音樂上面係會希望做到多啲唔同嘅曲風俾大家呈現俾大家聽啦。咁另外我亦都會希望做多啲唔同嘅嘗試。我暫時仲未知道係乜嘢，但係我永遠都係勇於嘗試嘅。咁嚟緊呢年中嘅時候呢，係有一個好意想不到嘅，即係我真係估唔到我會發生喺我身上嘅一個活動。希望大家會密切留意，遲啲會公佈㗎啦。好，我哋衷心期待。我諗今次係一個好嘅開端。我哋期待你嘅2026年不單止精彩，亦都令我哋精彩，好冇？加油 ，Ramon！ Thank you, Andy. Thank you. 啱啱咧，我係同 Ramon 羅啟豪傾過偈啦。哇！但係我喺今次呢一場嘅音樂會入邊咧，我好開心咧，遇到一個驚喜嘅嘉賓就係 Joseph 韋景雲啊！你好，Nice to meet you。係一個音樂創作人啦。其實你永遠都有澎湃嘅創意，但係今日你投身喺呢一個Ramon 啦，呢個係漆黑一片裏邊做嘅呢個叫暗中作樂嘅音樂會，你自己聽完之後有咩感受？我都識咗一排，我都有同佢做過隻歌嘅之前咁，我覺得佢第一好有進步，同埋真係如果閂咗燈聽，即係個聽覺真係會放大咗嘅。咁所以同埋感受到佢，因為一個啲人開 show 通常又有搞好多即係 visual 嘅嘢啊，佢有陣時 distract 咗少少啊。咁但係真係如果佢真係成場 show 我聽完，我哋都唔會覺得悶定係點樣嘅，即係代表佢係即係點啊？咁咯，係嘛？先喺一個漆黑嘅環境裏邊，都係如常地聽歌，但係你係睇唔到。咁會唔會令你諗到其實音樂除咗俾人娛樂之外，都有另一啲嘅意義同埋功能呢？咁呢樣就反而唔關黑咗嗰樣嘢，但係就音樂，我覺得不嬲都係有一個我覺得係療愈嘅作用嘅，其實即係有唔同作用啦。其中一個我覺得最大應該係療愈作用，同埋可以令到你譬如你嗰日想輕鬆啲，即係我就通常會洗緊面嗰陣時，我就開個譬如我嗰日想係我要輕鬆，咪播啲輕鬆嘅，即係可以帶你入去嗰個某個 mood 啊，即係或者某一個狀態，暗咗會你成個感官係擴大咗啫。咁但係放我自己，因為我有陣時都會眯埋眼，如果真係想認真聽嗰樣嘢，我都會眯埋眼嘅。但係我未試過咁成個 show 都係咁樣，所以其實係因為我譬如做開音樂，可能我哋成日對慣嗰啲嘢都係都係差唔多嗰啲嘢啦，即係會難啲感動嘅，即係我哋會咁。反而因為我成個 show 眯埋眼聽，我又即係我又可能揾到嗰個感覺翻嚟，即係咁咯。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我哋需要你嘅支持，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like、comment and share。